最新咧 advance 咗一嚿咧，就係有埋五線譜，一邊係 treble clef，一邊 bass clef 咁樣，跟住有一個係佢直情可以 record 埋，即係做作曲攞嚟 record 埋咁樣咯。呢個就似係即係呢個係個 synthesizer 咯。扭佢又唔同，快速度係咪好精彩呢個真係？但係 suppose 佢呢個真係一個 machine 係可以買到㗎。係可以買㗎，即係你可以向 Interactive Sonic System 買，但係即係佢唔係 commercially 咁賣啦。呢件 work 係啦，呢件 work 即係有一個特別之處，我自己個人覺得係比較特別嘅一點就係，即係而家其實呢啲咁嘅創業會係好多人都有發展緊，而家係興呢啲嘢。咁無論係即係你睇嘅新潮嘅廣告手法啊，或者係 MTV Awards 乜都好咧，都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嘢。但係呢一件咧就係原本就係由一個 artwork 出發，就打入咗 mainstream，就由 Beyond 買咗去做佢，即係要求買咗整呢一部俾佢做佢嘅 live concert 之後咧，就入咗 mainstream 咁樣。佢呢個連結嘅其實有咩 concept 㗎？佢嘅連結其實就係因為佢每一嚿係會 interact 咯。其實我唔可以肯定咁話俾你聽，而家邊嚿點樣連結法，但係譬如好似呢一個 step sequence，而家就 sequence 緊呢一個3拍嘅 beat 咯。咁但係如果喐開佢嘅話，佢係 sequence 第二嚿，而家佢個 sequence 就係做呢一嚿咯。係啦，佢就唔同嘅 link 法咁樣係咯。咁啊每一嚿都有唔同嘅 effects 啊，唔同嘅 function 咁樣樣咯。咁你就可以 sequence 佢。呢個有排玩。係啊，呢個真係有慢慢嘅。係啊。係啊係啊。如果 artist 喺度咧，你可以即係同佢一齊玩，佢可以玩俾你睇咁就真係。同埋遠近距離都有關係嘅，即係個 intensity 都有唔同嘅，咁樣就高音啲。